集一落飛機就去咗又堪稱全台最難預約嘅牛肉麵店門前引嚟，啲前菜多到離晒譜，爭啲食唔到佢哋碗牛肉麵。上次食完都覺得佢個湯幾濃，啲牛肉幾正。想知道上次食過啲乜嘢就可以睇返上一集。唔知今次又會去邊呢？就3點啦，咁所以我哋就返酒店check in啦。嗰啲可以睇到出面嘅。哇！呢一度咧2支水係免費嘅，唔可以再加水啦。咁如果你要再飲水嘅話咧，就自己斟啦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我哋book咗6點鐘去打邊爐，咁但係因為咧啱啱瞓過籠，所以而家得翻5小時間，而家就喺個吹水開完。未試過咁凍嚟台灣就凍。今天越玩越能。哦，要搭巴士啊！而家要搭巴士去我哋打邊爐嘅地方。因為架巴士一路都唔嚟咧，我哋就決定搭 Uber。我等車上，我哋應該就明過我哋每個人自己用悠遊卡搭巴士啩。先一坐低咧，就已經有個雞煲放住喺度，等緊我哋夠先。而家頭就要飲個湯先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就會抽咗成隻雞出嚟咧，跟住就會撕開俾你咁樣。飲下嗰個花膠湯先。好好味啊！好起膠啊！哇，好黏嘅，黏住個口啊！好味啊！個湯可唔可以繼續飲㗎？其實佢會再添㗎。如果佢唔添咁，一陣間我哋係用咩煮牛啊？想問佢哋話佢哋加湯咧，個湯係會有少少稀釋咗嘅，不過入面有金華火腿，都係會越煮越濃咁樣。如果想飲湯嘅朋友，唔使驚加湯會冇味。小花膠，好啲好爽好味。要食啲雞，就咁啦。呢個啱啱人哋撕好咗嘅，撕好咗嘅雞咧，你就可以點椒鹽或者葱油。佢呢個椒鹽有少少咧，好似佢哋雞扒嗰啲五香粉。唔係我哋嗰種鹽焗雞嗰種椒鹽味，幾好味。個葱油好香，個葱油好似 truffle oil 咁喎，就好酥香個味。一陣間就可以攞佢嚟煮牛同埋豬。試下先。牛香。呢個係咩汁？
柚子，多次嘅牛，點一點個醋汁。啲牛點咗落去呢個柚子醋汁咁開胃。啊係喎，仲有松板豬喎，松板豬係豬頸肉嘛。呢個豬好鬆彈。冇人掂啲海鮮，大家都 deprioritize 咗海鮮。超貼心咯，佢成個花生嗰個殼係剝開晒。好甜啊！係開晒口嘅喎，開咗一隻。係啊，熟過籠啦，佢會本身擘開口已經係熟晒。咁我直接攞咁樣啦，食呢一個呢個叫咩啊？呢個叫咩啊？花甲。花甲。好好味呢個，好嫩啊呢個。呢個啲海鮮都好味。哇！啲菜一定好好味啊！食下菜先啦。係啊，佢應該係可能啲魚嘅，係即係習慣，即係頭先見佢都好新鮮咯。好香呢個魚湯。係啊，都咁好味喎，好味，好甜啊！搞下菜，係咁食菜都得喎呢個煲，好正啊！食多啲啦，媽咪。但係嗰個蜂巢豆腐得一嚿咋？蜂巢豆腐索晒呢個汁真好味。我唔敢食個豆腐啊，因為得一嚿。要你食啦。羊肚汁。羊肚汁係咁嘅樣啊！我覺得咧有啲似咧羊肚加咗咧花落，平時咪會滲啲梅粉嘅，咁梅粉嘅味鮮草，好下火，哇，又夠好味啊！是今天上單，再幫我核對一下哦。好，幾多錢啊？5401即係千幾蚊。次次嚟親台灣都係食嗰啲咩麻辣鍋啊、鴛鴦鍋啊，好耐冇食嗰啲咁 plain 嘅口味，但好好味。菜本身都好新鮮、好甜，所以煮不落去啲雞湯度就真係好味。而且呢個湯仲可以打包。以上係我覺得幾值得一試嘅火鍋配料，俾準備去試嘅朋友參考下。增加個咩知唔知啊？通粉雞湯咪平時食雞湯通粉嘛。耶！